大家晚上好啊！咁呢，今日呢，我係想同大家呢就分享一個一個好經典，大家細個一定會食過嘅番茄薯仔啊，牛展湯嗱。呢個呢就係一個快速湯水嚟嘅。咁啊，之前呢，就有澳洲嘅觀眾呢就問我，佢話Leo，你識唔識得整湯水㗎？可唔可以介紹啲嚟啊？咁樣咁我話好難㗎喎。喂，香港嘅湯水買到嘅即係材料，澳洲未必買到㗎喎。咁佢話海鮮都得㗎。咁啊，我話海鮮又香港又同澳洲又有啲分別嘅喎。咁佢話唔緊要啦。咁我就話我老實同佢講，我話本身呢，我自己呢就湯水呢就真係唔到家嘅，就同我阿媽呢就爭九牛一毛啊嚇，爭好遠嘅。不過呢，今日呢我就同大家呢就分享呢個咁嘅湯啦。咁點解今日會分享呢個湯呢？就係因為我隻衰仔咁啊，見到佢突然間有一日，即係唔係有一日，今日啊，佢係拎住罐頭金寶湯，叫咩啊？番茄牛尾湯啊，濃湯啊。佢話：喂，你做咩啊？佢話整湯飲咯。我話你想飲湯咩？佢話係啊。咁我話呢個好飲咩？罐頭湯。佢話冇辦法啦，飲住先啦咁樣。咁我話不如咁啦，老豆整個仲好飲過呢個金寶嘅牛尾湯好過啦咁樣。嗱咁咧即係番茄薯仔豬骨湯咧，就大家就飲得多啦。咁番茄薯仔其實都可以整海鮮湯嘅，譬如話攞牛抽啦攞牛抽嚟呢個係即係攞牛抽嚟煲呢個番茄薯仔湯啦，都好好飲嘅海鮮嘅咁。今日咧，我就同大家咧，即係嗰啲咧都係老火湯嚟嘅，屬於今日咧，我就同大家分享一個快速，其實屬於滾湯類嘅，但係佢嘅野味好味程度不下於羅宋湯嘅你可以，而且咧就可以有3種食法嘅，一係你就當湯飲，一係咧你就整湯飯，一係咧你就直接加多少少薯仔落去當咩啊？當飯食。OK， 嗱咁我而家咧。同大家去簡介一下啦。咁嗱，首先咧就番茄啦。OK， 咁番茄咧我就用咗呢啲細隻嘅番茄咧，就8粒，2、4、6、8係啦，8粒。咁咧薯仔咧就大概係3粒啦。咁呢度其實就係1斤薯仔1斤番茄到。OK， 得唔得？咁我而家開機咧，我主要咧就同大家分享咧點樣去處理呢個牛展。嗱，大家都知道咧，我係好中意用咧就急凍肉嘅。咁之前咧就有朋友問我，佢話：喂你成日用凍肉邊隻牌子好啊？咁樣。咁其實咧我就冇所謂嘅，有咩牌子即係現場睇下佢邊隻靚啦，就用邊隻啦咁樣。咁豬展肉咧，我樓下街市咧就得1隻牌子嘅啫。不過邊一隻牌子都唔緊要，大家嗱一定要認住呢個標誌。呢個咧就係巴西凍肉出口協會嘅標誌嚟嘅。有咗呢個標誌咧，就即係話起碼巴西嗰邊咧就係過咗關先。OK， 咁至於係咪走私或者係評書，所謂嘅評書即係水貨啦，冇所謂嘅。有咗呢個標誌咧，即係話起碼喺巴西嘅生產當地咧係有監管嘅。OK， 咁好見，即係唔會話好唔衞生嘅。咁嗱呢個咧又平喎。如果係新鮮牛展嘅話，呢度差唔多200蚊。咁但係咧嗱，而家咧佢大概係幾多啊？我睇唔到。呢個係65蚊一磅定係85蚊一磅，睇唔到。咁呢個68蚊，咁應該就1磅到啦。我揸上手 ，OK， 1磅到。喂，大佬爭3倍價錢啊！我梗係買急凍啦。OK， 嗱呢個咧就自然解凍嘅。OK， 記住啦，認住呢個標誌啊，認住呢個標誌啊，巴西 OK， 巴西凍肉嘅出口標誌。好啦，嗱咁咧，我哋而家咧就要處理呢個牛展咯。咁大家喺印象當中嘅牛展係咪多數都攞嚟老牛展係咪？或者係炒牛展係咪？喂，你快速成點啊？我可以話俾大家聽，30分鐘內就有湯飲，好好飲嘅嗰牛展咧點樣去處理咧？喂，大佬大家都知啦，牛展喂起碼要煲2個鐘頭先腍噶嘛。咁我點樣處理可以令到佢咧係滑溜軟滑嫩滑無比嘅？
大家就要唔好眨眼啦。OK， 咁因為個仔咧今日咧就整咗個消費券喺出邊咧，就砌緊機砌緊電腦啊，所以咧個背景咧就比較嘈嘅。我都已經刪咗個咩噶啦，刪咗嗰個抽氣扇噶啦。咁本身唔煮飯未煮嘢字就可以刪啦。嗱，咁攞水沖乾淨佢啦。OK， 咁沖乾淨佢之後咧，嗱我哋點處理咧？嗱，咁咧呢個牛展就通常都買翻嚟咧都係長條形嘅。OK， 嗱咁首先咧就要處理佢嗰啲多餘嘅脂肪啦，同埋嗰啲筋位啦。OK， 嗱其實咧今日呢條牛展都幾靚嘅，因為點解咧？平時呢個位咧就黐住好大條筋，講得唔好聽就叫呃稱。OK， 因為嗰條筋一定唔要噶啦。OK， 嗱好啦，咁咧點樣去片走個表面嗰啲肉膜咧？首先咧你開咗少少先，跟住然之後稱住佢，攞把刀貼住個肉面，慢慢戒。跟住然之後咧，隻左手咧就用少少陰力咧拉扯佢。嗱，嗰把刀咧係要貼住嗰個肉喎。嗱，咁樣戒右手嗰把刀咁樣戒，跟住然之後左手扯住佢咧，佢就好快咧就會係扯甩噶啦。嗱，大家睇下，其實咧我呢個位唔算係戒嘅，我主要咧就係撳住，即係向下咁樣撳住嗰啲肉，咁樣撳住啲肉，然之後咧一邊撳就一邊戒。OK， 咁呢啲肉膜咧就好容易整到出嚟噶啦。嗱，大家睇下嗰啲肉膜係咁樣嘅好。嗱，咁繼續啦。嗱，大家見到呢啲白色呢啲係筋位嚟嘅，筋腱位嚟嘅，我就要翻佢。點解咧？因為嗰啲筋咧好好食㗎，亦都好重牛味㗎。OK， 最主要咧就係片走咗嗰啲肉膜，嗰啲肉膜多污糟嘢啦。OK， 得唔得？好。嗱，跟住然之後咧，佢係通常係長條形嘅，咁點算咧？先係切開佢兩半先，跟住然之後一開二，二開四。嗱，咁咧嗰啲肉紋咧就打直咁樣嘅。等間切咧，我哋就咁樣打橫切。OK， 得唔得？咁大家有多少入廚經驗嘅咧嘅朋友咧，應該都知道打橫肉紋切同埋打直順住肉紋切，即係逆紋切同埋順紋切嗰個差別喺邊度啦。 OK， 好，嗱，咁我而家切咯喎。切咧大概係唔使太薄嘅大概係切佢咧1分到啦，1分厚到啦，即係比你火鍋嗰啲牛肉咧就薄好多噶唔係厚啲啊，厚好多噶咁咧呢個可能會嘥，即係開牛肉同埋醃咧會嘥長少少時間。點解咧？因為呢個咧就係我哋呢個番茄薯仔牛展湯能夠令到啲牛展滑到好似滑牛咁嘅。個關鍵就喺我開牛肉同埋咧醃牛肉嗰度。咁大家咧就唔好話偷懶，哎呀好悶啊，哎呀你好多嘢講啊，跟住然之後就唔睇唔睇你自己走寶咋。我可以150%、120%、200%保證，我整嘅牛展湯嗰啲牛展咧係滑到你根本唔需要咬嘅。你唯一咬嘅咧就係你想享受下嗰啲筋腱位嗰種，即係類似大家知牛筋咧。食麵嗰啲牛筋咪好滑嘅我唯一要咬嘅就係要享受嗰啲牛筋位 OK 嗰種咁嘅口感。嗱，大家睇下我呢個好特別嗱，而家咁樣開牛肉，我一開二，跟住呢度中間接住嘅，點解咧？因為咧佢切到呢度最後尾就好細嚿啦已經咁所以咧我為咗要等佢咧，即係唔使切到太細嚿咧，所以咧就要大家睇下，我係咪落刀好辛苦啊？但係大家可唔可以想像得啱？我整完之後，佢可以滑到好似滑牛咁啊！呢個咧就係我呢個番茄
即係薯仔牛展湯嘅特別之處、犀利之處。咁我唔知道大家細個有冇食過啦。我咧阿媽就好中意整嘅。咁我又依樣畫葫蘆。咁我同我煮飯俾細佬妹食嗰陣時，就成日都整呢個湯。簡單快捷啊嘛，當炒道餸啫嘛。OK。哇！好，切好啦。咁啊例牌啦。嗱，切番茄啊，切薯仔我就唔同大家去演示啦，我當大家識㗎啦，因為切薯仔我都演示過好多次啦，咖喱雞嗰啲係咪？你切菱角就得㗎啦，唔好切大嚿。最主要咧，大家要睇住我點樣醃呢啲牛肉。嗱，大家咧應該知道我已經有兩種嘅醃牛肉方式係咪？一種就沙茶醬嘅，另一種就普通嘅開呢個牛肉嘅方法係咪？咁而家咧，我算係第三種醃牛肉嘅方法。咁咧呢個係香港家廚式嘅一般嘅醃法。咁我就唔會聽嗰啲所謂嘅專業意見㗎啦，因為我哋整咗幾廿年都係咁整，都係整到啲牛肉咁滑，點會醃死啲牛肉咧？係咪？好啦，嗱，咁首先咧呢度1磅係咪？所以咧我約略放1茶匙嘅鹽啦，跟住然之後1茶匙嘅糖啦，跟住然之後1茶匙嘅雞粉啦，跟住然之後約兩嘅胡椒啦，好啦，跟住然之後麻油啦，跟住然之後酒啦，跟住然之後大約咧就係1茶匙嘅生抽啦，跟住然之後3羹，嗱呢度咧就要俾多少少生粉啊，3羹生粉啦 ，OK。跟住然之後咧，我哋要做乜嘢咧？落少少嘅梳打粉啦，梳打粉咧1/3茶匙就夠噶啦，至到1/4茶匙，輕輕嘅啫，少少 ，OK 得唔得？好啦，嗱，醃料啊基本上落晒啦，跟住然之後落水咯喎。咁啊，大家計數啦，2:1，牛肉係要落水落2:1嘅，咁佢1磅鬆啲係咪？咁即係話咧就係480克啦，我當佢480克啦，咁啊2:1即係240克啦。咁啊啲酒已經差唔多有成20克喺度噶啦，即係20 cc 喺度噶啦。咁所以咧，我哋約略呢個係200 cc 度啊 ，OK 嗱200 cc 度，跟住倒落去，哇好多水啊，水汪汪係咪啊？大家就睇下我如何令到呢個水汪汪嘅牛肉就變成一滴水都冇咯喎！呢個亦都係我好自豪嘅嚇，即係我撈肉咧係點樣撈 ？OK 嗱，而家真係好多水㗎，嗱睇下好似放湯咁㗎。OK 嗱，咁啊大家有冇發覺啊？同我之前撈牛肉嘅2個牛肉方有咩唔同啊？冇放雞蛋咯。仲有咩唔同啊？放咗呢個酒sorry 唔係放酒，放咗呢個生抽咯。唔係，放咗鹽咯，係咪？其實咧就睇下你點樣做。嗱，我呢個牛肉咧即醃即撈即食，即係我撈完之後等陣間咧即刻煮湯噶啦。咁咧呢個湯咧，我話俾你聽，非常之犀利嘅地方就係你完全估唔到，20分鐘煮完個薯仔，跟住然之後放牛肉落去5分鐘搞掂。OK， 即係話加埋晒都係25分鐘。不過咧前面仲有煲滾嗰段時間，我當佢30分鐘啊。OK， 嗱大家要睇清楚我嗰啲醃，即係呢個醃法，睇清楚嗰啲水咯喎。嗱而家都仲係好水汪汪㗎。咁咧，我話俾大家聽咧，呢個咁嘅醃法咧，大概要去到醃咧，要撈成10幾分鐘嘅。咁嗱，呢10幾分鐘咧，即係大家唔好錯過。即係成日啲人話，今日仲搞笑有個，佢話，太長啦，太悶啦，睇唔落去啊。咁你咪唔好睇咯。
你係咁聰明，喂大佬你冇理由阻止人哋去學習嘅權利嘅。其實咧我話俾大家聽，好多嘢咧就係魔鬼盡在細節中。係啊，佢擺盤擺得好靚啊，係啊，3分鐘就寫埋個食譜俾你，跟住然之後咧，哇整出嚟好靚喎，但係唔知點解你永遠整唔翻，因為魔鬼盡在細節。OK。嗱，而家撈到都應該有成分幾2分鐘啦，但係都仲好多水嘅，唔緊要嘅，繼續撈。呢個應該撈好耐啊，我諗10零20分鐘啦。咁大家如果唔中意睇嘅話，咪 skip 咗佢咯。睇到最後尾睇下我點咯，因為其實呢，我只有一刀不剪嘅情況之下，一鏡直落嘅情況之下，大家先可以睇到啲食材嘅材質嘅變化、texture 嘅變化。OK， 嗱，而家開始吸水啦，啲水慢慢少啦。嗱，撈肉就係咁嘅，初嗰陣時你係唔覺佢吸水嘅，但係撈到咁上下呢，佢有個運動啊！嗱，大家睇唔睇到啊？我次次都用好大隻盤嚟撈嘅，即係我唔會攞個細兜嚟撈嘅。點解啊？我撈豬扒嗰個影片呢，我都講過噶啦。你撈肉呢，你越大空間俾佢去運動、去喐動嘅話呢，佢吸水呢就會越快嘅。嗱，大家睇唔睇到？留意我隻手喎，睇唔睇到啊？而家係咁揸喎，筷子就抄喎。OK， 揸同抄亦都係啦，係撈肉呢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個動作手勢嚟嘅。嗱咁咧，呢個湯簡單嘅程度去到邊度呢？嗱，等陣間呢，我一開火你就知㗎。喂，我就咁清水放落去，跟住放嚿薑，掟晒所有嘅材料落去，開火煮，乜嘢都唔使理，直至到呢個20分鐘之後咁啊薯仔淋晒啦，番茄都差唔多爛晒啦，煮到爛晒啦，跟住然之後點啊？跟住先嚟少少調味，落少少鹽，咁就搞掂啦。幾咁簡單啦，落埋牛肉。但係咧，呢個湯啊出奇地好味喎。咁我亦都可以同大家講，我唔知道大家細個有冇食過啊？即係亦都可能家個家廚咧個方法都唔一樣嘅嚇。咁咧，我可以同大家講咧，嗰個味道咧就似羅宋湯嘅。OK， 非常非常之似羅宋湯嘅嚇。但係我冇放茄膏嘅喎，我冇放呢個冇放呢個茄汁嘅喎，但係一樣係咁酸喎。因為點解我放好多番茄落去？咁而家咧薯仔有1斤，番茄有1斤多啲。咁如果大家再想酸啲咧，點啊？斤半薯仔對1斤嘅唔係斤半薯仔，1斤薯仔咧就對斤半嘅番茄。OK， 得唔得？大家記住咯喎，睇唔睇到啊？由先頭可以游水到而家，好似山泥傾瀉嘅嗰啲泥咁樣，再撈多陣咧就唔見，連嗰滴水都唔見埋，啲泥都乾埋。OK， 嗱，呢一個點解我咁堅持，俾人鬧得咁犀利嚇？我都要做，我唔係因為我要即係要證明啲乜嘢，而係我希望大家跟得我整嘅，我唔希望就斷絕禾蟲。我亦都唔希望就話大家整極都整唔翻，喂冇意思㗎！我如果我整短，譬如10分8分鐘一段影片 ，OK， 跟住然之後咧，我 cut 到咧斷絕禾蟲咁，跟住然之後擺盤擺得好靚，冇意思㗎。點解？因為你做唔出啊嘛。咁譬如話我好多，譬如話我燜雞啊，燜完之後我直頭成隻鑊俾大家睇，我直頭做埋封面照添。有啲人啊，梗係，唉你咁核突，跟住有啲人又話你咁唔衞生。喂，大佬，家傳唔係咁嘅咩？想點啊？5星級酒店啊？使唔使雕埋花、雕隻鳳俾你擺上面啊？係嘛？好嗱，大家睇唔睇到啊？嗱，而家撥開，我再停咗一陣，咦？喂，啲水都冇射翻出嚟，犀唔犀利啊？所以咧，我喺叉燒嗰個環節，即係係咪叉燒啊？
好似係叉燒啊！我就講過，我話唔知道點解咧，即係啲人教人煮嘢咧，佢就淨係講強調咧，一係咧就強調落梳打粉，一係咧就強調落水，但係佢永遠咧就冇兩樣嘢一齊。佢亦都唔會講個原理俾你聽，亦都唔會俾個過程你睇。啊撈兩撈，撈完咯，時間關係咁。跟住之後，你永遠學唔識中間嘅魔鬼細節。譬如話，有冇人教你撈嘢嘅手勢係點啊？揸同抄，我諗應該全個網咧係得我一個人講嘅啫。咁我唔講，你點知道原來係咁樣撈㗎？我唔講，你哋又點會知道？哦，原來咁樣咧可以幫助吸水㗎嚇。咁我唔講話放落雪櫃嘅原理係因為有分子料理嗰個道理喺度，係令到啲水結晶，咁咪撐開咗啲肉紋咯，咁咪令到吸咗水嘅肉咪鬆軟咯。係嘛？我唔講嘅話，咁大家又點會知？哦，原來梳打粉其實正式嘅作用唔係鬆肉，係幫助吸水，而幫助吸水呢個過程就可以令到啲肉更加嫩滑，係嘛？加埋啲化學反應，即係唔係嗰啲梳打粉嘅化學反應喎，係嗰啲水同肉嘅化學反應喎，同溫度嘅化學反應喎。好嗱，撈完啦，大家睇下，睇唔睇到啊？冇瀉水翻出嚟㗎。先頭仲喺度游緊水，跟住變成山泥傾瀉嘅山泥咁樣，跟住而家連山泥都唔似啦。OK， 呢個咧就係撈咩咧？撈滑牛，其實撈滑係一個手勢嚟嘅。OK， 得唔得？我之前嗰兩條咧，嗰個撈法咧就主要愛嚟炒嘅，而今日呢個撈法愛嚟做咩咧？放湯淥嘅、烚嘅。OK， 得唔得？咁嗱，番茄啊點樣切啊，薯仔點樣切，我就唔俾大家睇啦，我當大家識噶啦嚇，嗰啲好簡單，真係好簡單。如果有人話唔識嘅，咁麻煩大家去翻咖喱雞嗰度，我有講嘅，即係有講點樣切薯仔嘅。番茄好簡單，一開四咪咯，大件嘅話咁咪一開六咯嚇，或者係咪啊 ？OK， 得唔得？嗱咁咧。係喎，唔記得咗風油添，掛住講得興奮嗰度。嗱一樣啦，少少咁樣撈一撈佢，咁就搞掂㗎啦。風油普通嘅風油法啊。嗱，大家睇到嘅，我呢一次撈嘅牛肉雖然係吸晒水，但係好明顯睇到咧，佢係點啊？係多水過炒嗰陣時嘅，即係軟熟過炒嗰陣時嘅。點解咧？呢個係放湯專用滑牛放湯專用嘅一個撈法。咁如果你將呢一個攞去炒咧，我話俾你聽，你就死火啦。因為點解咧？佢會係咁出水嘅。OK， 得唔得啊？咁呢個就即係個要點啦。咁啊講完啦。好啦，嗱咁啊番茄咧，咁啊點揀番茄咧？啊先頭未講啊。嗱番茄咧，第一要揀深色嘅。有人話咧。就嗱呢個五爪啦，咁啊有人話咧要八爪嘅，即係多啲爪嘅咧就會好食啲。咁其實咧嗱，番茄係有分肉茄同普通番茄嘅。我今日揀嘅咧就介乎於肉茄同番茄之間。OK， 點樣揀咧？第一，佢嗰度番茄入邊咧深色啲嘅咧，我就揀嗰啲。第二咧就係我選購嘅時候，我攞隻手輕輕揸佢。佢冇黏度冇反彈，即係證明呢個番茄係新鮮嘅，摘咗冇幾耐。如果我咁樣用陰力一捏咧，嗱唔係好大力嘅，唔係好割㗎，人哋唔知㗎。我當即係你揀番茄嗰時拎上手一揸，嗱拎上手一揸就知㗎啦。咁咧呢個番茄咧就多肉嘅 ，OK 得唔得？嗰啲肉咧就冇咁容易散嘅 ，OK。咁呢個我嚟煮湯就一流啦。OK， 咁當然你話喂，我想要大隻啲嘅肉茄得唔得？得，不過嗰啲番茄嗰啲肉茄咧就好快溶嘅，即係話你飲湯嗰陣時你已經唔見晒番茄肉㗎啦。但係呢啲咧，我煲完之後20分鐘之後都仲有少少番茄肉食下嘅。OK， 得唔得？少少知識啫，少少分享。好啦，嗱咁我識記啦，等陣間睇下我點樣簡單法，點樣唔識煮餸嘅都可以煮得好嘅。OK。唯一嘅呢個餸咧，唯一嘅就係你撈牛肉要小心啲，要俾啲心機。OK， 得唔得？陣間見啊！好啦，大家好啊！咁咧就嗱，先頭大家就睇到我點樣撈牛肉啦。咁我而家咧其實隔咗大概10分鐘到嘅啫，即係嗰啲牛肉咧就係即撈嗱，而家咧隔咗一陣，室溫就變成咁啦。咁咧有少少水咧就瀉翻出嚟嘅嗱。
俾大家睇下，但係都好軟熟嘅。嗱，大家睇下係咪？比一般我以前撈嘅牛肉係軟熟好多嘅。OK， 咁呢個就現撈現食嘅方法啦。咁嗱，而家咧就開火，一樣啦，因為舊爐我要拎起隻鑊先開到火嘅。好，嗱，跟住然之後加水咯喎。咁我哋首先咧就加水咧，就加呢個係1500cc 先。OK， 嗱，跟住1500cc 啦，而家係咪？好，跟住然之後，嗱，薑連皮就咁拍散佢就得噶啦，睇唔睇到 ？OK， 好簡單嘅啫，真係簡單到你唔信噶，放落去，跟住放埋薯仔落去 ，OK， 跟住然之後放埋啲番茄落去。1500cc 就剛剛好噶啦，浸個面就 OK 噶啦，就係咁簡單咯，冇嘢噶啦。OK， 跟住然之後較幾多咧？較20分鐘，20分鐘OK， 好，跟住然之後而家咧就上鑊蓋，上鑊蓋，跟住然之後計時 ，It's so easy, right？就係咁簡單啦，跟住然之後，我而家可以開個抽油煙機啦，嘈都唔怕啦。嗱，跟住然之後20分鐘響鐘之後就放牛肉落去，跟住調味，搞掂，就係咁簡單嘅咧。然之後有3種食法，等陣間再介紹下。OK， 等陣間滾到20分鐘叫我啦，咁我再開機同大家分享呢個湯，真係最簡單嘅方式。唯一要留意嘅就係咩啊？要撈牛肉，咁所以點解我花咁長時間俾大家睇我點樣撈牛肉就係咁解啦。呢個係我撈牛肉嘅配方裏邊第3種配方啦。所以話入廚呢，你想好食嘅話呢，其實呢就真係你手上面多幾條方呢就穩陣啲，因為可以攞嚟放鬆，可以攞嚟炒，炒都有唔同味道。OK， 得唔得？咁啊等間夠鐘響鐘嘅時候，我再開機同大家分享下。記住。唔使理佢噶啦，直至到響鐘為止。我話俾你聽，唔會燜乾水嘅，唔會煮乾水嘅。OK， 大火嗱，呢個重嗰頭我就唔抽氣啦，一直都係大火，因為呢個係快速湯水嚟嘅。OK， 得唔得？陣間見啊！好啦，大家嗱，而家咧就鐘響啦喎。OK， 咁我熄咗個鐘先，跟住然之後，拎起個鑊蓋。好啦，嗱，而家呢啲番茄咧就好腍啦。咁嗱，大家要記住，因為係快速嘅湯咧，薯仔唔好整得咁大嚿喎。如果唔係又冇咁快腍嘅喎。OK， 嗱，而家就已經 OK 㗎啦。咁啊，熄水咧，嗱就係咁樣嘅，暫時係咁樣啊。OK，呢個時候我哋就落乜嘢咧？落1盒嘅濃湯寶，豬味或者雞味都 OK 嘅，落牛味都得嘅。OK。咁啊，或者如果大家唔中意落濃湯寶咧，真係好鬼難搣嘅咧。嗱，如果大家唔中意落濃湯寶嘅話咧，咁啊可以用清雞湯代替啊。咁點解咧？因為咧呢個味裏邊咧，佢係相對地係冇咁即係豐富嘅。咁我哋加一粒濃湯寶落去，或者用清雞湯咧，佢係多咗一重味蕾嘅感覺。OK。好啦，嗱喺呢個時候落完濃湯寶啦喎，之前咧我一啲嘢都冇落過嘅，就咁白霎湯 ，OK， 跟住然之後而家係落咩咧？落牛肉，大家記唔記得啊？落牛肉整滑牛係點做啊？大家記唔記得啊？整肉粒嗰段影片啊，嗰條影片大家有冇睇過啊？點樣去整呢個超滑嘅肉粒啊？一落到去，一如以往我講嘅嗰樣嘢，唔好手多，要俾啲耐性 ，OK？ 咁啊，繼續佢滾，等佢咧個底部咧滾到咁上下先，滾到咁上下咧，等佢底部咧嗰啲粉咧凝結咗啦，跟住然之後我哋先慢慢炒散佢。嗱，記住呢個動作好緊要嘅。嗱，因為點解咧？好多人咧點解整唔到呢個超滑嘅肉粒咧，或者整唔到超滑嘅肉牛嘅滑牛咧？個主要個原因就係因為咧佢太過快去攪散嗰啲肉。咁於是乎咧喺呢個過程裏邊咧，嗰啲生粉就會跌出嚟嘅。
嗰啲生粉一走咗咧，嗰啲肉咪鞋口咯。但係如果嗰啲生粉咧保護住嗰啲肉嘅話咧，嗰啲肉嘅肉汁就唔會流失，佢亦都唔會係直接掂到100度嘅滾水，咁咪可以滑咯。大家明唔明白啊？咁所以咧喺呢個過程嗱，我而家唔係講廢話，我而家係俾大家睇到個影像 ，OK？ 然之後大家睇住個影片嘅時間碼，大家就心中有數。哦，原來我要隔一陣，隔幾耐？可能1分鐘或者30秒。OK， 好啦，嗱，而家見到啦，表面咧，即係呢啲咧邊位都開始熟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慢慢攪散佢，盡量咧就將個底嗰啲摷咗個上嚟，將個面頭嗰啲咧就沉翻落底。OK， 嗱，慢慢攪佢。慢慢啊！嗱，而家啲湯咧就開始變色啦。OK， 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又要出動湯殼咯喎。做咩咧？將啲滾嘅湯淋上面。咁因為咧，你摷咗個底嗰啲湯咧，咁自然嗰啲牛肉咧就會沉底噶啦。OK， 嗱，呢一隻咁嘅色咧就冇西式嘅羅宋湯又好，或者係番茄濃湯咧嗰隻色咁重嘅。OK， 但係個番茄味一樣咁濃嘅。OK， 咁所以點解我唔中意用西式嗰啲茄膏啊、番茄醬就咁解啦？因為嗰啲咧就真係色素重啊，大佬。同埋咧，因為佢要用，點解佢要做到咁可以做到咁深色？係因為佢嗰啲番茄乾嚟㗎，番茄乾咪可以做深色咯。於是乎就出現另一個問題啦。番茄乾又點可以代替番茄鮮番茄呢？大家話係咪啊？咁所以點解呢？我整番茄湯我係唔中意落西式嘅茄膏嘅。OK， 嗱，啲牛肉呢就差唔多七七八八啦。呢個時候就可以搞啦。嗱，咁咧唔好睇佢喎，我咪曾經講過嘅，判斷呢個薯仔咧，佢熟唔熟或者夠唔夠粉咧，佢嗰啲菱角咧係會散咗嘅。咁但係因為我一直都冇搞佢啊嘛，所以而家咧佢又仲係保持好完整嘅，但係咧佢又可以烚熟咗嘅番薯嗰種口感㗎。咁大家可以想像一下係咩口感啊？咁所以咧一樣係好腍嘅。OK， 嗱，而家啲牛肉都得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調味啦，可以。咁先頭我落咗係咪1500 cc 水係咪 ？OK， 咁而家咧我落幾多咧？落翻1羹半鹽。嗱，呢個咧就基本上咧就係做湯飯個味道嚟嘅。咁如果大家係想直接飲湯嘅話咧，即係空口飲湯嘅話咧，就1羹鹽夠啦。如果唔係就偏鹹啦。OK。但係如果大家係當佢係唔係湯飯，而係咧直接係即係食薯仔咁，俾多啲薯仔啫。當佢食薯仔咁嘅話咧，再加重少少鹽。OK。咁啊加埋啲牛肉嘅味道，咁就好正嘅咧。嗱，咁啊而家得啦，我可以好大力咁去呢個係攪動佢啦。嗱，好，熄得火，一個簡單快捷又容易啊！呢個係整嘅一個經典嘅香港湯水。喂，真係香港先有嘅啫喎！同樣係廣東人咧，內地係唔識整呢啲嘢嘅喎。我哋喺香港咧，番茄薯仔呢個係豬骨湯啦，番茄薯仔魚湯啦，就成日都整嘅。但係呢一個番茄薯仔牛展湯咧，就比較少人整嘅。咁嗱，呢個湯嘅特色係乜嘢咧？呢啲牛肉咧，我可以同大家講咧，係好滑嘅，滑到點咧？我試下先。等陣啊，滑過啦！我而家咁樣嚼嚼，好好味。然之後嗱，而家係熱嘅，大家聽我啲聲已經知道我唔係好用力㗎，好滑。跟住啲牛筋咧，該有嗰種煙韌感又有喎，但係唔係柴皮喎。所以咧，呢個湯係細路仔，我嗰陣時候咧，我阿媽成日整，跟住然之後後尾我啲細佬妹我煮飯俾佢哋食，我都成日整。
唔使找其他餸啊，淨係俾呢個湯頭湯，食飯啦食飯啦食飯啦，佢哋又可以爬乾3大碗嘅。OK 得唔得？簡單直接快捷。嗱，而家鐘響咗之後到而家20分鐘，咁而家咧我除咗喺度講緊廢話之外咧，用咗8分鐘，咁大家計啦，我熄火嗰陣時都係5分鐘，即係話呢個湯幾耐？25分鐘有得食，仲快過你煮飯。OK 得唔得？嗱咁啊，整個 close up 俾大家睇下啦，個湯嗱。牛肉薯仔就咁嘅，嗱番茄已經係溶晒㗎啦 ，OK， 好酸㗎，好夠酸㗎啦，好似羅宋湯咁嘅味道㗎。咁咧嗱，如果大家咧嫌話，哎呀我唔想食飯咁，直接食薯仔咯，加多2嚿薯仔落去。但不過要記住喎，啲薯仔唔好似咁大嚿喎。嗱，大家同個湯學個比較，個薯仔就咁細粒嘅啫，係比我整咖喱雞嗰啲薯仔仲要細粒嘅，得唔得？咁咧。呢個咁嘅薯仔咧，個口感可以好似食番薯咁嘅，好正。OK， 得唔得？嗱，再俾大家睇下牛肉，好滑㗎呢個狀態。OK，咁啊大家可以試下，有時間細路仔一定係好餸飯。OK，除咗個番茄肉碎即係炒蛋之外咧，呢一個係另一個香港嘅經典菜嚟嘅，經典家常菜。咁啊唔講咁多啦，整完梗係要食啦。我個仔啊特登話：喂老豆，今晚可唔可以早啲整啊？佢話咩事啊？我今日買電腦咧，買咗好多零件啊，可唔可以快啲食飯？我話得，冇問題。OK， 就係咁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去食嘢啦，拜拜。